啊，係啊，得啦得啦。誒，你過得去？喂，老細，你由邊度落㗎？呢度咯，沿路咯。好玩嗰度嘢啊！喂，沿路落翻去咯，邊度落翻去啊？喂，呢度氹水好靚喎！危險嘅喎，我驚我呢度整啲係有樹粒。喂，呢度氹水好乾淨。哇！呢條好容易玩嘅啫喎，即係玩落都得嘅喎，呢條真係好啱喺個郊遊徑側。你喺度咩啊？我喺度影緊你哋講嘢咯。你唔係嗰啲咩嚟嘅咩？影短片啊？係啊係啊。片。係啊係啊。哦。係啊係啊。短片啊。呢條好容易嘅喎，落都好容易喎呢條。係啊，有難有易，你中意。唔係啊，即係話唔使啊，周圍揾啊意思。哇！咁耐都未上到嚟嘅。收定睇。喂，上嚟啊！喺度。我影緊。睇下有幾牙煙，睇下佢兩個。好啦。咁啊，整就好，冇整。好鬼牙煙啊！唔好啊！你咁可以做咩啫？好。佢啦，喺我前邊，你怕我？你仇好多啊！你受好多。唔係啊，你企緊嗰嚿已經裂開㗎嘛，你唔知。係咯，我覺得係啊，我係驚㗎，係啊。其實我企咁樣見到我都驚㗎，分分鐘咁裂開嘅。唔係啊，真係你頭先話由你嗰位嗰嚿啊，成嚿裂開㗎。如果冇繩真係唔好。嚇！呢度裂開嘅咩？裂開啊！你唔知啊？其實呢度啊？係啊。咦係喎，好大條罅喎。嗰嚿真係，喂，由中間上真係好牙煙㗎。係啊，牙煙㗎。喂，老細，你快啲行下又冧石㗎！你唔好話。哇！冧跌咗落去。跌落去都可能係呢個位跌落去咯。可能3幾部跌落嚟嘅。哇！咁我條片咪唔可以擺上網？你哋係咁開名？斷骨咯。可能佢幾溫跌㗎。點鐘？哇！呢度跌落去斷骨已經好好彩㗎啦。跌斷骨咯。喺最高位都好彩唔係喎，佢唔係高位嘅。呢個唔甩唔喐得嘅，你我前面即係喂，玩肋骨唔喐得。喂，險唔險啊？下低咗都唔喐得㗎。險唔險啊？險唔險啊？嚇？伸出嚟。嚇，仲要伸出嚟？我驚到石冧喎。個人污出啲啫，我要你。但係成浸屎坑。因為呢度真係離開好得人驚㗎，你冇話。我而家呢嚿本都裂開㗎。呢嚿裂開佢咪我直情離心㗎喎。呢嚿撲出去。係啊。一路上嚟啊！好，上去。呢度啊。路標呢度啊。呢度啊，我跟呢條嘅啫。路標呢度啊，路標。阿文嗰條雖然得啫，但係佢啲手位咧，如果你扣唔正個窿咧，都幾倒扣啊！底下睇咧個位好大嘅。佢你拋啊！佢都倒扣啊！佢啲位倒扣有少少線啊！如果佢勾正啲窿位就得。你要靠啲摩擦力。一嚟咧又拋咧。要勾直有佢有窿位，你要摸正個窿位咯。如果你靠嗰啲相咧，就會有少少斜。係短片嚟嘅。短片啊？咁就等我講下嘢先得㗎嘛。哇！救命！如果唔係咁高咧，你大部分人都 OK。喂，睇住啊！小心啲啊！講時講啊！